大家好，我係2A 班嘅張千歲。今日我會介紹新年假做咗啲乜嘢。我新年假返咗大陸度搵表哥表妹放煙花。我一見到煙花飛上天嘅時候，我覺得好驚訝，同埋好開心，同埋去咗爸爸嘅鄉下放煙花、逗利是、陪朋友一齊玩，我都覺得好開心，同埋慶祝表哥嘅生日。我嘅分享完畢，謝謝大家。